大家好，我叫周嘉宇，我來自東莞工商總會張和偉小學。我哋嘅主題係環保。喺屋企咧會將嗰個空調嘅冷氣嗰啲度數開得高一啲，咁樣就可以更加慳電。我通常係開25度，如果唔夠凍嘅話咧，我會開風扇。如果離開我嘅屋企嘅話，我會閂晒嗰啲冷氣同埋嗰啲燈，檢查一遍先出門。我平時沖涼嘅時候都唔會用太多嘅水。我哋學校會採用呢啲好慳電嘅冷氣，然後佢呢度咧都顯示係1級嘅。呢個溫度咧要校到25度先最慳電。我哋頭先做咗一個不同，咁樣咧可以環保。佢呢個咧點分邊個係牛奶盒，邊個係鋁罐盒？咁佢都有提醒嘅，佢有話入邊係白色嘅，然後鋁罐盒咧入邊係顏色嘅，所以我哋會擺入呢個盒入邊。我哋而家要離開間課室啦。我哋離開之前咧，我哋會檢查一下呢啲燈有冇熄，我哋會熄咗佢，我哋先走。